今朝真係想去懷舊酒樓食點心，9點前就嚟到倫敦大酒樓。酒樓入口有斜台，方便輪椅同埋送貨出入。而家酒樓大堂好少有咁大地方。到咗3樓，左邊有天狗翅，右邊就係酒樓座位，係自己去揾位嘅。我哋揀咗坐近入口。而家好多酒樓都係用茶包，而唔係直接用茶葉沖。酒樓仲有阿姐推住點心車，唔知仲有幾多酒樓有呢個情景。另外可以去點心區選擇點心，仲有職員即場煎嘅嘢食，攞啲返去試下先。唔係有好多酒樓仲有芋頭糕，芋頭好多，五香粉嘅味好濃。呢個就係細個去酒樓食嘅味道。如果3件太多，可以選擇3款唔同嘅款式。芋頭糕都係好少酒樓會做嘅，雖然凍凍地，但係都好鬆脆。芋頭蓉好香滑，味道淡咗啲。豬腳薑個醋唔會過酸過甜，豬腳好腍，重要嘅係冇豬毛，幾正，睇下有幾腍。雞蛋同薑又各1件，豬腳都有5、6件，都幾多。熱辣辣嘅牛肉腸，多謝。真係幾似以前飲茶個 feel。腸粉好滑，牛肉都幾腍。唔係傳統嗰隻灌湯餃喎，而家呢啲灌湯餃應該叫浸湯餃，有少少失望，唔係傳統嗰隻款。講返隻浸湯餃先，個上湯都幾清幾濃味嘅，呢啲就係魚翅啦，當然係素翅啦。個餃好足料，好紮實喎。餃子裏邊嘅餡，豬肉餡都好多，隻蝦都幾大隻。再叫一籠鵪鶉蛋燒賣，呢個喺酒樓都好少見到。原來鵪鶉蛋比雞蛋嘅營養多好多，但個燒賣啲豬肉就肥咗啲，食晒3件都幾流。啱啱有魚雲出爐，都係好少見到有嘅。熱辣辣黑椒味都好香。有人話魚頭係唔抵食嘅，因為好少肉可以食到。其實魚雲嘅肉好香好滑，都唔少肉嘅。你哋鍾唔鍾意食？甜品就攞咗個椰皇返嚟，就唔係好大個。面頭有少少燕窩，椰青味都幾濃，都幾滑。珍妮最鍾意食呢一個。早市11點前埋單會平啲，睇落午市啲嘢就貴咗啲，炒粉麵都幾貴喎。粉麵套餐都唔平啊！我哋一共食咗8款點心，加埋2個人嘅茶錢，連埋加1要331蚊，都幾貴。整體上，我哋點嘅8款嘢食都幾啱我哋嘅口味，不過個價錢就比起其他酒樓就貴啦。如果想間中懷舊下都可以嘅，始終都係旅遊嘅打卡點。menu 有中英日文介紹。以上係今次個人口味嘅感覺，質素唔一定次次一樣，希望俾大家一個少少嘅參考。今次條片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嘢食，拜拜。